好，咁大家好啦，歡迎嚟到 WowA 約克郡線上學院嘅聖一文夏令營線上講解會啦。咁我就係 Licky，咁我自我介紹一下先啦。我係公司嘅聯合創辦人啦，然之後都係 WowA 嘅海外升學同埋夏令營嘅總監嚟嘅。咁就我同時都係澳門職業基準認可嘅研學及旅遊指導師啦。咁就希望可以提供一個更加專業啦、更加安全嘅夏令營嘅服務俾大家嘅。咁咧，我哋約克郡線上學院啦，就成立喺2018年嘅，咁就分別喺澳門、香港同埋英國三地都有營運緊嘅。咁就今日嘅話咧，咁參加我哋聖一文嘅線上講解會咧，就啱啱好啦時間，因為咧以上三間學校嘅話啦，咁就係我哋1月19號之前啦，都會有一個早鳥優惠嘅。咁分別嗰三間學校就係 The King's School Canterbury 啦。然後有 St Edmunds College and Prep School 啦，跟住仲有呢一個愛爾蘭嘅ICE Gainstor Abbey 嘅學校嘅。咁咧今日嘅重點咧就係 St Edmunds College and Prep School 啦。咁就見到我哋嘅同事啦，應該都係 send 咗兩條Zoom meeting 嘅連結俾家長嘅。咁一般嚟講咧，St Edmunds嘅話就我大概就會講解嘅話就大概係40分鐘左右啦。咁就如果家長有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知啦。係啦，咁我一陣間咧都會回答嘅。咁如果我哋超時講得慢，講得多少少啦，豐富少少啦，咁嘅話咧，咁就可以進入去第二條連結嘅11點40分就可以入去第二條連結啦。咁就呢一個Zoom meeting 嘅話，大概係11點35分就會結束噶啦。咁我哋休息5分鐘，然之後11點40分就可以入去第二條連結嗰度。咁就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就介紹我哋嘅夏令營啦。咁就我哋三間學校啦，三間學校都分別有我哋專業隨行嘅咧，就係 St Edmunds College and Prep School 啦，就係我哋做咗早鳥優惠嗰三間學校啦。歷史超悠久嘅 The King's School Canterbury 啦，同埋愛爾蘭 Gainstor Abbey 嘅學校嘅。咁另外嘅話咧，獨立出發咧，仲有 Mill Hill School 啦，以及係 Sport T 嘅阿仙奴足球啊，阿仙奴 football 嘅，係啦。咁嘅話就如果係你對其他學校有興趣啦，就想攞埋個早鳥優惠嘅話咧，咁我建議可能係1月19號之前，如果有需要了解其他學校嘅話咧，咁都可以約我，又或者係約其他升學顧問啦、夏令營顧問去了解翻另外嗰兩間學校都 OK 嘅。咁另外我哋網站上邊都有學校都有其他學校嘅資料啦，所有嘅學校都會有齊我哋之前去影嘅一啲影片啦。一啲相片啊，以及係行程嘅資料等等嘅，咁就家長都歡迎去我哋網站度瀏覽一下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 website 啦，咁就 WowA Learning 啦，大家都應該係已經加咗我哋客服同事噶啦。咁如果係唔知道我哋 website 嗰個網址嘅話咧，都可以問佢攞一攞嘅。好，咁就今日聖一文嘅話啦，咁就一共就會介紹一下學校啦，然之後介紹一下成個課程嘅內容啊，以及係旅行目的地啊、活動等等嘅，然後就最後尾就預算同埋費用啦，咁以及係其他注意事項。咁就依家開始介紹學校噶啦，咁就web 咁就聖一文啦。聖一文嘅話咧，佢係英國一間好出名、歷史好悠久嘅一間男女天主教學校啦。咁佢個佔地面積係400個英畝，足足有差唔多300個足球場咁大嘅一間學校嚟嘅。咁就冇記錯嘅話咧，咁佢應該就係1568年成立噶啦。咁至今已經有400幾年嘅歷史嘅一間學校啦。咁係英國其中之一間歷史最悠久嘅學校嚟嘅，係啦。咁就學校都係好大嘅一間學校啦，我哋就係2018年就已經係開始同學校合作噶啦。咁就聖一文啦，同埋 King's School Canterbury 咧，咁兩間學校咧都係由學校自己去營運呢一個夏令營嘅，包括入邊嘅課程啊、行程啊，以及係旅行啊，都係由學校去 organize 嘅咯。咁就聖一文嘅話啦，學校咧就出名係活動好豐富噶啦，咁就英文課程啊，同埋其他課外活動嘅話咧，都係十分之豐富嘅。咁就國際夏令營嚟講啦，咁佢就會招全球30幾個國家嘅學生啦。咁就每個國家嘅話咧，都係限額招生嘅。
咁就大概幾多人係講中文嘅？大概幾多人係嚟自講中文嘅國家咧？咁就大概係2成左右嘅同學仔就會係嚟自講中文嘅國家啦。咁就maximum 啦，最上限嗰個已經係2成啦。超過2成嘅話，佢就唔會再招生噶啦。咁其餘嗰8成嘅學生係乜嘢人咧？其餘嗰8成嘅學生咧，都係大部分啦，都係歐洲嘅同學仔嚟嘅。咁就家長都可以見到。屏幕上面嗰啲大合照啦，咁其實都會有見到好多外國嘅面孔啦，因為喺歐洲嚟講啦，其實就得2個國家嘅母語係講英文嘅啫。咁第一個咧就係英國啦，最出名教育嘅英國啦。咁第二個國家咧就係愛爾蘭啦。咁所以咧歐洲好多國家嘅同學仔啦，咁其實佢哋嘅父母咧暑假嘅時候咧都會送佢哋去英國嗰度參加夏令營嘅。咁就同學仔。我哋自己嘅同學角度去啦，咁就大部分嘅同班嘅同學啊，又或者係房間嘅室友啊，都係嚟自歐洲嘅同學仔嘅。咁有啲可能係意大利啦。如果有睇過我哋之前一啲影片嘅訪談，我哋訪問同學仔嘅時候，可能佢就會同我哋講我個 roommate 啊，我個室友啊係意大利人嚟㗎，佢係匈牙利人嚟㗎，佢係法國人嚟㗎，德國人嚟㗎。咁就學校盡量都會安排一個唔同國籍嘅同學仔做室友嘅，係啦。咁就另外嘅話咧，咁就聖一文就有好豐富嘅除咗係本身學校有一啲免費嘅課外活動提供之外啦，咁學生都可以參加啲額外嘅課外活動嘅。咁以往好 popular 噶啦，就有青少年飛行員訓練營啦。咁另外嘅話就騎馬、高爾夫球啊，呢啲都係比較受歡迎嘅一啲額外嘅課外活動咯。係啦，咁我哋YOA 我哋。每一年嘅話啦，咁我哋就除咗有我哋行前之前嘅講解之外啦，咁出發前嘅安全講座啦，以及係講解會啦。咁另外嘅話就去完你成個 summer school 之後，我哋都會分別派翻問卷俾學生同埋俾家長去做嘅，係啦。咁就我哋亦都會提供翻一啲 feedback 俾學校啦，去改善同埋一直進步落去啦。咁就大概係90%啦，90%以上嘅家長咧，同埋學生咧，對夏令營啦，對聖一文嘅夏令營嘅整體評價咧，都係滿意同埋係非常之滿意嘅。咁就家長都可以睇翻我哋夏令營嘅大合照啦，咁都會睇到就係都會睇到其實學有好多學生啦，大概一個營左右就會有150個學生，咁150個學生入邊咧，咁就多100個都係歐洲嘅同學仔嚟噶啦，係啦。咁就行程嘅安排啦，行程嘅安排嘅話咧，咁就我哋澳門嘅同學仔嘅話咧，咁就會喺港珠澳大橋嘅澳門嘅口岸集合啦。咁我哋就會有同事就會帶佢哋去香港機場啦。咁如果家長話唔直接送佢去香港機場嘅話，就放低同學仔喺港珠澳大橋就 OK 噶啦，係啦。咁另外嘅話，香港嘅同學仔啦，咁我哋就會喺香港機場度 meet up 嘅。係啦，咁 meet up 完之後，全部同學仔都 meet up 完之後咧，咁就會跟住我哋帶隊老師啦，就會係乘搭呢個國泰航空直飛嘅航班去倫敦希斯路國際機場嘅。咁就去到機場之後咧，咁學校嘅老師啦，同埋學校嘅校巴司機咧，都會嚟接我哋噶啦。咁就約莫係1個鐘至到2個鐘頭左右啦。咁點齊名啊，拎齊行李啊，咁就會翻到學校咯。咁聖一文嘅話，其實都算係一間好近機場嘅一間學校嚟嘅。咁就講一講埋嗰個行程嘅出發嘅日期啦。咁就聖一文係一個3個星期嘅夏令營嚟嘅。咁就3個星期嘅課程設計咧，係希望第1個星期嘅話咧，其實同學仔都係用嚟適應英國嘅生活嘅啫，又要倒時差啊，然之後又要適應一個新嘅環境啊，適應一班新嘅同學咁樣啦。咁就第1個星期就算係一個適應週啦。咁第2個星期咧，就先開始融入呢一個夏令營啊。學校覺得咁就。第3個星期啦，第3個星期就會係最開心玩得算係去到一個夏令營嘅一個高潮嘅一個地方啦，係啦。咁嘅話咧，就3個星期嘅話咧，咁就學校認為一個好完整嘅一個夏令營體驗啦。咁所以嘅話咧，2個課程日期就係7月12號至到8月1號，另外嘅話咧就係8月2號至到去8月22號嘅，係啦。咁就大部分嘅同學仔可能7月尾放假嘅話，都會係參加8月2號噶啦。咁如果係7月頭就放假，又或者6月尾就放假嘅話，就會參加7月12號咯。好。
咁就講到學校嘅老師同埋司機都會嚟接我哋啦。咁就聖一文啦，本身嘅話佢間學校已經係有1000個學生噶啦。咁所以佢自己本身學校都有好多部校巴嘅。咁所以夏令營嘅時候咧，全部都係由學校嘅校巴司機啦，同埋學校嘅校巴去接送嘅。咁就無論係去旅行啦，又或者係機場嘅接送嘅話咧，都會由老師學校嘅工作人員去負責嘅咯。係啦。咁就學校亦都有提供一個好安全嘅一個工作人員對學生嘅嗰個比例啦。咁就師生嘅比例咧，約莫就係1:6至到1:7左右嘅。咁如果話1:6至到1:7，我都覺得太多啦喎。咁就最 top 嗰間啦，King School Canterbury 嘅話就係1:4嘅。咁其實1:6至到1:7嘅話咧，咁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比例嚟㗎啦。咁就以往啦，以往嘅話咧，我哋都冇一啲嚴重嘅事故啦，都冇任何嘅意外啦，喺學校度發生過嘅，係啦。咁偶爾可能係會有一兩個同學仔可能係太興奮啊，跑得太快啊，撲親啊，咁呢一啲嘅話都係學校嘅醫療室都會係可以立即處理到㗎啦。咁就學校啦，學校嘅話就啱啱先講到，學校一間好大好靚嘅學校啦。咁就畫面上面咧見到所有嘅草地啊，連埋 buildings 嘅話咧，都係學校嘅私人嘅用地嘅範圍嚟嘅，係啦。咁嘅話就宿舍嘅話啦，男女生宿舍咧係分開嘅。咁就男生就只係可以入男生宿舍，女生亦都可以係只係可以入女生宿舍啦。咁去到學校嘅第一日咧，學校就會幫同學仔每一個人都會整一張學生卡㗎啦。咁嗰張學生卡咧係有門禁嘅，係啦，咁就所以嘅話咧，逢親入到去宿舍啦，又或者係入到去其他需要去拍卡嘅地方咧，咁就學校嘅安全系統啦，都會識別你係男生定係你係女生。咁如果話一個男生拍咗入女生宿舍嘅話，係開唔到門嘅，係啦。咁另外嘅話，就學校有好多好充足嘅活動嘅區域啦。咁就見到網球場其實都有成12個網球場。咁就足球場都有好多個足球場啦。英國就好中意踢波嘅，係啦。咁另外嘅話就有室內嘅游泳池啦。咁有啲同學仔夏天想游水嘅話咧，咁學校都會有下午嘅活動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個去室內游泳池度游水嘅一個選項嘅。係啦，咁另外就實驗室啊、電腦室啊、美術室啊、飯堂啊，飯堂就喺宿舍隔離啦。咁嘅話咧，學校嘅所有嘅設施啦，都會係提供俾夏令營嘅學生去使用嘅，佢就唔會封住某一啲設施唔俾夏令營同學仔使用嘅。咁就另外嘅話啦，夏令營嘅時候咧，咁就學校都會係 block 晒啲馬路噶啦，都會封晒啲馬路噶啦。咁外來嘅人咧係唔可以入學校嘅。咁如果話家長咁啱你都去英國，咁啱你又去想去探下小朋友嘅話咧，咁就需要提前申請先至可以入到學校嘅。好，就講埋學校嗰個地理位置啦。咁學校個地理位置咧，咁就會喺倫敦同埋劍橋中間嘅嗰個郡叫做 Hertfordshire 赫特福德郡嘅，係啦。咁距離倫敦啦、希斯路機場啦，約莫係1個鐘頭嘅車程啦。咁距離劍橋嘅話咧，都係1個鐘頭嘅車程。去到倫敦市中心咧，都係1個鐘頭嘅車程。咁所以嘅話咧，3個星期去到嘅旅行咧，其實所有嘅旅行咧都係由學校安排啦，咁同埋都係一啲英國嘅好熱門嘅一啲旅行嘅城市啦，例如係劍橋啊，又或者係牛津啊，然後就倫敦啊呢一啲嘅話咧，仲有個沙灘啦，都會係 cover 嘅一啲經典嘅一啲行程嚟嘅咯。好，咁去到學校嘅第一日啦，咁去到學校嘅第一日咧，就會係去房間啦，嗰度set up 好啦，跟住放下行李啊，休息一下咁樣嘅。咁休息嗰個時間咧都唔會話好長嘅，因為我哋怕我哋小朋友咧太早瞓覺嘅話咧，咁第二日又會係繼續去 jet 咧咯，繼續去倒時差嘅。咁我哋都會盡量係俾佢哋一個唔好話咁長1-2個鐘頭嘅休息時間啦。咁就另外嘅話咧，咁就會去參觀一下學校啊。咁同埋我哋自己 YA 入邊咧，咁我哋都會有隊長同埋我哋嘅學生，我哋自己圍內嘅學生咧會有一個破冰活動嘅。咁就我哋成個破冰活動嘅目的同埋意義咧，都係想同學生講啦。咁就係我哋係一家人嚟嘅，我哋一個 family 嚟嘅。咁有咩事咧都可以同隊長去講嘅。咁然後咧都會可以咧
令到同學仔咧同其他我哋自己嘅 YA 嘅同學仔啦都熟絡咗啦，等佢哋去到學校任何一個角落啊，又或者佢哋喺學校度行動嘅時候啊，都會有個本咁樣啦。係啦，咁就第二日上堂嘅時候咧，先會進行呢個英文嘅評估考試嘅。好，講到去住宿啦，咁住宿嘅話咧，咁聖一名都係兩人房嚟嘅，雙人房嚟嘅，係啦，咁就會係安排兩個唔同國籍嘅學生入住啦。咁就話可唔可以？如果係家姐同妹妹去，又或者係哥哥同細佬去，可唔可以安排佢哋兩個同一間房啊？咁係可以安排佢哋兩個同一間房嘅，咁但係就要提前同我哋講咯。咁我哋都需要提前同學校去申請嘅。咁又或者係我同埋另外一個朋友一齊去喎，咁可唔可以同一間房？如果係同一個性別嘅話，就可以同一間房咯。係啦，咁如果話家長係冇其他特別要求嘅話咧，咁學校盡量都會安排一個唔同國籍嘅同學仔一齊住嘅，咁可以感受一下唔同嘅文化啦。咁另外都可以講多啲英文啦，當然要。咁就見到房間嘅 setting 啦，咁每人一張單人床啦，然後就單人床下邊都有啲櫃桶俾同學仔去放嘢啦。咁就每人一個衣櫃，每人一張書台咁嘅。咁就大部分嘅英國嘅 boarding house 啦，寄宿嘅地方咧，咁個洗手間咧都唔會係喺房間入邊噶啦。咁就洗手間就會喺房間出邊啦。咁就會喺走廊嗰度啦。咁就以往嘅話，男仔都唔會有爭洗手間嘅情況出現嘅。咁就女仔嘅話就可能會有爭洗手間啦，但係都好快因為都幾多洗手間嘅，係啦。咁嗰個問題都唔大嘅，係啦。咁另外課程嘅安排啦，咁每個星期啦係12個鐘頭嘅英文嘅提升課程啦。咁就每個星期大概係2日半嘅旅行啦。咁另外仲會有好豐富嘅課外活動啦。好，咁依家就可以睇下我哋2026年嘅時間表啦。咁其實之前嘅時間表都係差唔多係咁樣噶啦，大概係朝頭早8點鐘就食早餐啦，大概7點半咧學校嘅老師咧就會 morning call 學生噶啦。每一層嘅宿舍嘅話咧都會有 house parent 嘅，都會有宿舍嘅社監去負責照顧同學仔啦。咁個社監係會有輪班咧24小時咁樣去照顧嘅。如果同學仔喺夜晚黑瞓凌晨嘅時候咧，突然之間發燒啦，突然之間唔舒服嘅話咧，都可以去揾 house parent 嘅，係啦。咁就朝頭早7點半啦，就會係由 house parent 去 morning call 同學仔啦。咁就8點鐘至到9點咧，就會係食早餐噶啦。咁食完早餐之後啦，9點3咧就會開始上堂啦。咁逢星期一、星期二、星期四同埋星期五嘅朝頭早至到中午12點半咧，都會係英文嘅課程啦。咁去到學校嘅第一日咧，就會進行呢個英文嘅分班嘅考試啦。係啦，咁就學校就會安排翻差唔多年齡，然之後差唔多level 啦，差唔多英文程度，然之後唔同國籍嘅同學仔同一班嘅。咁每一班嘅話咧，我自己去聖一文睇嘅時候咧，就大概都係8至到12個人左右嘅啫，會係一個小班制咯。咁學校就有 set 到一個 maximum 啦，set 到最大嘅老師同埋學生嘅比例，課堂嘅數量就係1:15咯。咁其實平均咧都係12個左右嘅啫，係啦。咁就好少有班咧係15個嘅，甚至乎係更少咯，係啦。咁就1、2、4、5就上堂啦。咁另外星期3同埋星期6咧就係全日嘅旅行嘅。咁下午嘅活動嘅話啦，平日就會有分活動1同埋活動2嘅。咁就學生如果話唔係參加啲特別嘅課程啦，唔係去參加飛行員訓練營、計劃高爾夫球又或者係騎馬呢啲活動咧，咁學校都會有提供唔同嘅活動去俾同學仔去參與啦。咁就自由去 sign up 呢一啲活動就 OK 噶啦。咁就星期3啦，同埋星期6咧就會係全日嘅旅行嘅。咁全日旅行嘅時候咧，學校都會係中午 lunch 嘅時候，朝頭早嘅時候咧就會幫佢哋打包埋個 lunch 嘅啦。咁就午餐嘅話咧會係幫佢哋準備咗三文治啊、果汁啊、水啊、生果啊、薯片啊，一個 snack 咁樣咯，一個零食咁樣啦。咁就會係一包lunch pack。咁樣就俾同學仔拎出去咯。咁就中午嘅時候，佢哋就會喺出邊野餐噶啦，係啦。咁就夜晚黑啦，夜晚黑嘅話就係呢一個6點鐘係食晚餐嘅。咁就至到7點啦。咁7點之後咧，又會有一啲晚間活動。咁晚間活動就會係以
團體活動為主啦，咁另外會有一啲休閒少少嘅活動啦，娛樂少少嘅活動啦，咁就都學校都會係帶佢哋出去玩嘅，可能係去打保齡球啊，去睇戲啊，去玩呢沙筋啊呢一啲活動嘅，又或者係室內高爾夫係啦，以往嘅活動都係咁。咁就呢個就係大部分嘅英國嘅寄宿學校嘅生活嚟㗎啦。咁就以前啦，我以前都係英國讀書啦，咁就中學至到去大學呢段時間都係英國讀書嘅。咁就我去到夏令營，釋迦文夏令營嘅時候啦，咁其實體驗過同學仔嘅成個課程嘅安排啦。咁除咗係有啲咩除咗係話，可能普通讀書個上堂時間會耐啲咧，咁其實一般晚間活動安排啊，以及係旅行活動嘅安排咧，都好貼近呢個英國寄宿學校嘅生活嘅，係啦。咁嘅話就星期日嘅話就會比較休閒啦。咁朝頭早嘅話咧，咁同學仔係會有一個彈性嘅起身時間啦，俾佢想瞓到幾點都可以。咁就12點半就要一定要食午餐㗎啦。咁就下午嘅活動啦，下午嘅活動學校都會係安排一啲一係校內活動啦，一係就係出去外邊嘅活動，會係可能去附近嘅超級市場度行下買下嘢啊，又或者係附近嘅 shopping centre 嗰度購物中心嗰度係去玩下買下嘢啦，都係啦。咁就夜晚黑啦，夜晚黑就9點半嘅話咧，就會係可以返宿舍去瞓覺噶啦。咁10點鐘咧就會準時瞓覺嘅，係啦。咁有家長可能會問啦，就話咁佢哋嗰啲時間係咪學校安排晒？咁佢哋每一個活動都係硬性，都係一定要去啊？佢哋唔會話同學仔唔會話想休息嘅時候幾點鐘都可以自己返房間休息？係唔可以嘅，係啦。上堂嘅時候咧就必須要去上堂啦，因為都要剔名嘅，咁就去下午嘅活動嘅時候，都需要係下午嘅活動啦，咁係唔可以返房間嘅，咁嗰個房間門都會係鎖住嘅。好，咁就有3個星期啦，咁去到第3個星期嘅時候就會改做星期三同埋星期四就會係校外嘅旅行咯。咁就星期六嘅話咧就會係回程日啦。咁喺課程嘅安排上邊啦，咁就除咗係話會有證書啦派翻俾學生之後啦，通常都係第3個星期，大概係星期五嘅時候咧就會係行一個畢業禮噶啦。咁就有證書啦，咁同埋都會有翻份成績表去 show 翻同學仔嗰個英文嘅程度啊，同埋學校對同學仔可能係佢聽説讀寫嘅一個評價，去俾翻家長去睇嘅，係啦。咁就課程嘅安排啦。咁英文嘅課程嘅話咧，咁就係如果係話唔係揀一啲特別嘅課程啦，例如係劍橋嘅英文備考，又或者 IELTS 雅思考試嘅課程啦，咁都會係上翻個普通嘅英文嘅提升嘅課程啦。咁如果話係有需要去上Cambridge English 嘅話，咁劍橋英文又或者係想 take exam 嘅話咧，咁嘅話都可以去選擇嘅。不過呢一個嘅話咧，就會係有一個額外嘅收費喺度啦。咁就IELTS 嘅考試嘅話咧，佢會係會安排到同學仔出去考 IELTS 啦。咁但係就收到翻嚟嗰個證書咧，係會係一個電子嘅證書嚟嘅，係啦。咁另外嘅話比較 popular 啦，就係課程其他課活動嘅安排啦，有青少年嘅飛行員訓練營嘅課程啦，咁就大概係600磅左右嘅課程，咁就會分3個 section 嘅飛行訓練去出去呢一個小型飛機場度同一啲專業嘅飛行員嘅一個教練啦，咁去上堂嘅。係啦，咁另外嘅話都會有戶外活動啦，也有嘅歷奇課程啦，咁都會係3個 section 去出邊去玩一啲可能電動嘅平衡車啊、射箭啊，然之後槍擊啊、安全啊，當然係咁就高空嘅繩網啊、飛索啊，同埋呢一個野外障礙賽咁樣咯，係啦。咁另外嘅話咧，咁都會有 golf 啦，咁都係3個 section 嘅，咁就騎馬啦，係啦。咁如果話同學仔有興趣參加嘅話咧，咁報名嘅時候就需要係同我哋講噶啦，因為呢一啲嘅話咧都係限額嘅，係啦，咁就都係先到先得嚟報名噶啦。咁就以往嘅話，呢一啲活動都會係好受歡迎嘅活動嚟噶啦。好，好，咁就除咗一啲收費嘅
額外收費嘅項目啦。咁另外學校提供嘅免費嘅課活動咧都會有好多噶啦，好似係音樂啊、藝術啊、設計啊、健身啊、網球啊、足球啊、羽毛球啊、乒乓波啊、跳舞啊、戲劇啊、電影製作啊、烹飪啊、水上活動啊，同埋籃球等等嘅。咁呢一啲嘅話就會喺下午嘅時候進行咯。咁同學自由去 sign up 就可以噶啦。咁就夜晚黑啦，夜晚黑嘅校外活動啦，咁會有保齡球啦，去戲院啊睇戲啊，跟住高爾夫球啊、激光快打呢一啲嘅話，都會係夜晚黑晚間出去嘅活動嚟嘅。咁就學校就安排一日三餐都喺學校度食噶啦，除非係出去旅行啦。咁就早午晚三餐都會以半自助嘅形式去食啦。咁主食嘅話咧，就需要去廚師嗰度去揀啦，去攞啦。咁有分主食、肉食同埋素食啦。咁另外嘅話啦，好似係平時午餐、晚餐啊、沙律啊、湯啊、甜品啊、另外嘅話就係水果啊，呢一啲果汁啊，呢一啲咧都會係自助嘅形式去拎噶啦，係啦。咁早餐嘅話都係以英式早餐為主啦，咁就同埋就三餐都係以西餐為主噶啦。咁都可以睇下食物嘅相嘅。咁英國嘅嘢食好冇味咧，就因人而異。咁我喺呢一度就唔評價啦。咁就暑假嘅話啦，夏令營咧都會有一個小賣部喺度嘅。咁就除咗平時日常嘅正餐之外啦，咁如果話同學仔晏晝嘅時候晚間之前肚餓喎，咁都可以喺小賣部嗰度買下零食咁樣咯。咁就學校嘅話咧，都會提供翻啲新鮮嘅生果去俾同學仔去食啦。咁就喺正餐之間咧，做一個營養嘅補給嘅。咁旅行都已經講咗啦。咁就夏令營啦，3個星期去旅行嘅目的地啦。咁就以往嘅話啦，今年嘅話都唔例外噶啦，係啦。咁就動物園啦、倫敦啦、劍橋啊、海灘啊、藝術博物館啦。咁就另外嘅話，水上樂園嘅話都呢一啲嘅話都會係必去嘅行程嚟嘅。咁另外嘅話咧，有啲驚喜嘅行程嘅話，就會可能係會去到呢個哈利波特影城啦、Harry Potter Studio 啦，depends on 學校嗰個買門票嗰個情況啦，又或者係有啲男仔嘅話啦、男同學嘅話啦，咁學校都會帶佢哋去參觀阿仙奴嘅足球場嘅。咁當然都會係俾佢揀啦，呢啲唔分男女嘅，係啦。咁就可能會有一日會有2個 option，你係想去 Harry Potter Studio 哈利波特影城，定係你話想去阿仙奴嗰個酋長球場咧？咁同學仔可以自由去選擇嘅。好，咁嘅話就3個星期啦，3個星期嘅預計嘅費用啦，預計嘅費用咧就會係4750英鎊嘅。咁就折算翻做呢、一個英鎊嘅話，就會係大概係折算翻做港幣嘅話啦，就大概係48,450蚊啦。咁連埋其他額外嘅話，就係來回機票嘅費用啦，咁就來回港珠澳大橋嘅費用啦，以及係零用錢等等嘅話啦，咁我哋嘅預算大概係56,000至到去6萬左右嘅預算嘅。咁除翻開每一日嘅話，就大概係2570蚊啦。咁就會包晒會2857蚊係，咁就會包晒所有嘅住宿啊、機票啊、保險啊、學費啊、旅行啊、活動啊等等啦。咁其實嗰個性價比係好高嘅。咁就聖一文個報名流程啦，就係500英鎊嘅留位費嘅。咁留位嘅時候咧，都需要填寫埋學生嘅資料啦。咁就同學校申請咗之後咧，咁就要交埋一啲，如果係參加特別嘅活動嘅話咧，都要係報名嘅時候就要同我哋講啦。咁確認咗留位之後咧，大概係5月尾6月頭嘅時候，咁就會係收埋課程嗰個尾數噶啦。咁成功同學校報咗名之後咧，咁我哋都會通知翻家長去買機票嘅。好，咁就今日嘅今日嘅分享咧，咁就嚟到嚟呢一度啦。咁就我想睇下家長有冇其他問題先。家長會唔會話有問題想問我？
都可以喺留言區度打出嚟嘅。咁就記得啦，我哋就喺1月19號之前咧，咁就會有一個早鳥嘅優惠嘅。咁早鳥嘅優惠，一個人報名嘅話就減300啦，兩個人報名嘅話就每人減呢個500。如果唔舒服嘅話，睇醫生點樣安排？呢個好問題啦。如果唔舒服嘅話咧，學校咧本身自己就有醫療室㗎啦。咁醫療室咧都會有註冊嘅護士喺度啦。咁就有屙嘔、肚痛啊、發燒、感冒啊呢一啲嘅話咧，都會由醫療室去處理嘅，係啦。咁就如果話係去到一個真係好唔舒服嘅一個狀態，就學校都評估，護士評估都認為係需要送出去睇醫生啊，去醫院嘅話咧，咁就學校嘅話咧就會係帶佢出去睇醫生噶啦，係啦。咁另外嘅話，學生唔舒服嘅話，我哋都建議學生第一時間去話俾我哋夏令營嘅帶隊老師聽啦，咁就可以我哋都會通知翻家長去同步翻家長呢一樣嘢嘅。咁就來回機票嘅話啦，來回機票嘅話咧，咁就可以自己訂啦。咁如果話經我哋訂嘅話咧，咁我哋就會都係委託旅行社去幫手訂嘅，係啦。咁兩個方法咯。咁就一係就係家長自己訂，一係就係經我哋，但係我哋都會委託翻旅行社去幫家長手去訂嘅，係啦。好。幾時截止報名？聖一文一般夏令營嘅話咧，佢都冇一個好明確嘅截止報名嘅時間嘅，但係就先到先得，以一個先到先得嘅形式去報名咯。咁就都知道亞洲學生嘅話，同其他國家嘅學生都係一樣咯，都會有翻個限額嘅，因為學校就要學校嘅夏令營嘅一個規定啦，就係希望可以做到一個國際夏令營啦，所以每個學生每個國籍嘅話咧都會有限額嘅。咁我哋就建議，如果係確定到話真係想去呢個時間都 OK 嘅話咧，咁就盡快報名咯。咁一般嚟講就3月份其實都已經開始 full 噶啦，係啦。咁就早報名仲有一個好處啦。咁除咗有我哋早鳥優惠啦，仲可以係早少少買機票咯。早少少買機票就會平好多，係啦。咁就上一年嘅話，早買機票嘅同學仔有時都可以揾到啲可能係9000零蚊左右嘅機票嘅，甚至乎係更平啦。咁就如果係遲買機票嘅話咧，咁我哋試過可能係大概係4月、5月先至去買機票嘅話，咁就會係個機票就會貴好多噶啦。好，咁家長仲有冇其他問題？點報名之後？誒咁我哋就報名嘅話咧，就係500磅嘅留位費啦。咁500磅嘅留位費嘅話，咁我哋會折算翻做港幣去俾家長去交呢一個留位費啦。咁交咗留位費同埋學生嘅資料之後咧，咁我哋都會交俾學校噶啦。咁學校確定咗留位之後嘅話咧，咁就OK，我哋就可能係5月尾嘅時候先至會通知翻家長去交呢一個課程嘅餘額咯，係啦。咁其餘嘅課程費用就係5月尾之後交啦，係啦。咁就我哋大概係7月份嘅話，我哋大概係6月份左右咧，咁我哋就會有營前嘅出發嘅會議啦，係啦。咁就澳門嘅同學仔嘅話咧，咁就會有一個線下嘅會議啦。咁香港嘅同學仔就會有一個線上嘅會議嚟嘅，係啦。咁就到時嘅話都會有介紹翻我哋嘅夏令營嘅帶隊老師啦。咁亦都有少少破冰嘅 session 啦。咁同埋主要係一個行程同埋安全嘅講座，去同學生去提前講嘅。同埋就報咗名之後啦，咁係我哋 YA 嘅話咧，咁我哋係一個線上嘅學院啦，咁就除咗係話夏令營之外啦，咁我哋都有一啲線上嘅語言嘅課程，平時去提供翻俾同學仔嘅。咁所以嘅話咧，咁就我哋會自動幫同學仔去 set up 一個夏令營嘅 account。咁夏令營嘅 account 入邊咧，都會睇到晒同學仔嘅報名表啊，成個行程嘅安排啊，以及係行李出發之前嘅一個物品清單啊，都會係 list 晒喺我哋系統上邊嘅。
行程之中會有自由活動時間。行程入邊嘅話咧，就睇翻小朋友個年齡啦。如果越細嘅話咧，咁就自由活動嘅時間咧就會越少咯。同埋個自由活動嘅時間咧，都係僅限於去到可能係某一啲景點啦，例如係動物園，咁就可以有一啲可能係自由活動喺動物園入邊啦。嗰個完全係封閉嘅環境底下，會有自由活動嘅時間啦。咁就睇翻同學仔個年齡，如果係太細個嘅話咧，個相對自由活動時間嚟講咧，就會係少啲啦。咁如果話都已經可能係15、16歲嘅話咧，咁個自由活動時間可能就會係有1個鐘頭、2個鐘頭俾佢喺動物園度同啲其他同學仔一齊自己行下買下嘢咁嘅。但係咧，自由活動嘅時間咧都要係大概係30分鐘左右咧，就會係同老師去打一次卡㗎啦，需要係影翻張相俾老師嘅。係啦，小朋友冇去過英國夏令營適合嗎？咁就我哋一般都係建議冇去過夏令營嘅同學仔會首先去英國先嘅。如果 full 留位費突然留位費係唔可以 refund 嘅，係啦。咁就我哋如果家長俾老師保管，如果佢俾嘅老師會安排小朋友去同家長去聯繫嘅。一般嚟講，我哋都會建議俾翻個手機小朋友啦，因為手機除咗係佢平時係唔會有好多時間去玩手機嘅，但係手機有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就係可以隨時去定位。係啦，咁就meeting，我哋依家就剩翻再1分鐘就落 break time 啦。咁我哋會大概係11:40就會係去下一條連結嗰度啦。咁就如果家長繼續有問題嘅話，都可以進入去下一條連結度嘅。咁我一陣2分鐘之後咧，就會翻嚟去繼續解答家長嘅問題嘅。咁喺呢度就先結束呢一個 meeting 啦。